最緊要嘅優勢咧，咁有我哋嘅地理位置啦，地段係一絕嘅地段。咁其實一共係成交咗幾多套單位呢？六月份到現在總共賣了50套左右。家有喜事，隆重推出睇樓團服務，提供免費專車接送，暢遊當地名勝古蹟，品嚐灣區地道美食。大灣區置業事必揾我哋，我哋有超過50人嘅售前售後團隊，收樓、辦證、入學、裝修一條龍服務，最後通過我哋家有喜事入手大灣區物業嘅觀眾朋友，我哋仲會贈送出價值10,000元嘅售後服務禮券。湾区置业首选，家有喜事。Hello， 大家好啊，欢迎收睇《家有喜事》，家有喜事啦。咁今日咧又系 Ivan 同大家讲今期嘅节目啦。咁今期节目咧，自从新年啦翻嚟咧，2月份其实成个房地产市场咧喺大湾区嚟讲系非常之火爆啦。咁皆因咧喺2月份之后翻到嚟2月8日啦，我哋已經是全面開放了，甚至過了一個非常愉快的一個春節假期。其實現在國內也好，甚至我們大陸、港澳，其實很多同胞，甚至現在大陸很多遊客已經在周圍城市到處走了。異常的就整個珠海在過年期間回過來，珠海的利率是首當其衝，直接衝到 3.7 啦。這個利率的支持力度下，其實引流回來的珠海房產的成交量是異常多，甚至很多開發商都開始陸續調整價錢。在珠海今個週末整個行情都是非常火爆，有很多開發商發出來的資訊，各大開發商售樓部都非常多人，周邊甚至是停車位停車場都是爆滿的形式。大家看到今天我們就找了一個珠海本土實力非常強大的開發商，就華發。大家可以看到我們背後就是我們華發商都，落樓立刻可以享受到華發商都的配套。這個項目在近期是非常火爆，成交量和關注的客戶群體都非常多。現在事不宜遲，立刻跟大家看看今天售樓部的情況。好啦，咁火爆嘅現場咧，咁我哋就捉咗現場我哋嘅銷管同事阿杜生啊，唔係杜哥啦，去幫我哋去講一講現場樓盤嘅情況啦。咁其實咧，今日咧就主要係想採訪阿杜哥咧，有3個問題嘅。咁第一個問題啦，就係我哋成個項目咧，現時由2月份過完年到而家啦，咁其實一共係成交咗幾多套單位咧？6月份到現在總共賣了50套左右。哦，都賣咗50套，咁即係基本上係每日都有2-3套。咁肯定啦，咁啊歸功於都係平時星期六、星期日啦，大家休息嘅時候比較多嘅。咁仲有一個就問題啦，就係其實咁多嘅客户啦嚟到依度選擇我哋嘅樓盤，其實呢一啲客户係邊度嘅客群會比較多咧？本地、省外、港澳客户基本能占到1/3左右。哦，就係香港、港澳嘅有1/3，咁外地嘅1/3，咁本地嘅都係1/3。咁其實仲有一個就最關鍵嘅問題，咁我哋睇到啦，門口打住100,000首付嘅呢個咁嘅政策，咁其實會唔會係因為好多客咧都係好中意呢個咁嘅政策？因為你哋而家計落嚟其實係10%都唔到嘅政策，珠海而家好多樓盤咧都行緊珠海最新政啦，就20%，你哋係做到10%，會唔會好多客户都比較關注呢個點咧？肯定的，因为现在等于说啊，做一个低首付的一个政策，花最少的一个钱可以买到整个珠海市目前最繁华的一个地段。OK， 咁好啦，咁今日咧都唔阻住阿杜哥太多嘅时间，因为现场非常之火爆啦。咁我哋继续去睇睇我哋嘅整个项目情况先。哇，咁系咪现场超级多人咧？系啦，咁我哋啱啱啦睇到我哋嘅一个成个采访过程啦，现场真系十分之火爆喎。今日成交量咧都非常之好啦，咁皆因整個項目的地段是非常之靚仔，因為我哋依個項目咧係位於珠海現時啦規劃規模咧較好的一個航空新城的地段啦，周邊的配套以及交通
同埋未來嘅規劃咧，其實航空新城喺珠海真係做得非常之靚。短短嘅十年，成個航空新城咧係有模有樣啊！咁甚至啦，我哋成個項目啦，同我哋華發商都真係叫做一個十字路口嘅差距啦。咁去到華發商都衣食住行吃喝玩樂咧足以解決啦。咁而家咧就即刻去飛一飛個航拍啦，俾大家睇下我哋天茂領航灣在周邊的一個環境，除了近商都，除了生活便利之餘，他們的景觀和在未來考慮養老自住還可以享受到什麼配套。系啦，咁由我哋成个售楼部啦，体验晒现场嘅情况啦，咁都同我哋阿杜哥啦去做咗一个短短嘅访问啦。咁我相信咧，好多细心嘅观众朋友咧都知 Ivan 今日嚟咗边个楼盘啦。冇错，就系我哋华发商都正对面，同时系武林大酒店隔篱嘅呢个天茂领航湾啦。咁天茂领航湾呢个项目咧，咁佢现时啦系真系客量咧系持续比较多啊，甚至咧喺各大地区咧都系有广告去推送呢个项目啦。咁佢最紧要嘅优势咧，咁有我哋嘅地理位置啦，地段是一絕的地段啦，無論是自住定投資的觀眾朋友啦，依一個項目咧都是一個考慮珠海的必睇項目啦。點解咁講咧？首先我哋睇翻周邊啦，由我哋頭先嘅航拍去睇到啦，周邊咧係挨近翻我哋高爾夫球場啦，而且成項目前邊咧係會有一個濕地公園嘅打造啦，而且一出翻去咧，咁去到我哋嘅海邊咧，都係短短嘅兩公里左右嘅路程啦。步行咧即可以到達華發商都，而且可以去到咧我哋整個華發商都嘅一個中心湖啦。同埋咧，如果大家係有興趣去睇圖書、去圖書館啦，或者查檔案啦，咁都係極其近啊。以步行嘅形式咧就去處理到啦，咁周邊嘅地段係絕對係一絕啦，校區同埋我哋嘅一個商業啦、啊、街市啦，依啲都係應有盡有嘅一個項目啦。同期咧，咁啱啱同我哋杜哥去進行溝通，去訪問咗，咁其實成個項目現時咧係做緊一個超大力度嘅優惠啦，咁好多觀眾朋友都好清楚啦，由過年春節假期翻嚟之後啦，咁兩成首期低利率嘅呢個政策咧，其實對市場嘅一個衝擊咧係非常之大。咁我哋天茂領航灣咧，仲出咗一個更加大力度嘅優惠，大家可以睇到正門口咧就有寫住啦，首付10万即刻上車天茂領航灣，超級靚仔嘅地段啦。咁成個項目咧，而家咧就即刻同大家睇睇我哋嘅示範單位啦。咁整個示範單位項目咧會有幾個面積段的產品，分別是70几平方、80几平方和100平方的產品，三個户型下來實用率是超級高，而且首期和每個月的月供都是非常之理想的。當然去到這個一成首期都不夠的項目，大家就非常之值得考慮。我們看完示範單位再跟大家分享每套户型的一個首期範圍去片。
哇！睇完啲户型係咪超級實用咧？而且咧景觀係真係非常之唔錯，成個天茂嶺航灣啦，佢係以一個高層同低層住宅咧去組合而成啦，所以嘅話咧，基本上一個點綴式嘅佈局啦，可以做到户户咧都會有相對應嘅景觀啦，係非常之舒適嘅。咁樓間距同埋我哋整體嘅舒適度咧係拉得滿滿嘅依個感覺。咁再講翻啱啱一成首期啦，咁成個項目而家有三種面積段嘅產品去推送啦。咁最細面積70几平方嘅依個單位，73平方嘅單位咧，咁其實只需要17万左右嘅一個首期啦，即刻可以上車。月供咧分30年去做貸款咧，8000蚊嘅月供，俾17万供8000蚊就可以享受翻我哋依個航空新城嘅樓盤啦。咁相信而家開關嘅時開咗，已經係完全開關啦。我哋好多觀眾朋友啦都會有疑問喎，咁我哋香港嘅嚇攞住港澳身份證、通行證，可唔可以辦到貸款啊？係完全係冇問題啊！咁大家只需要咩資料咧？只需要我哋嘅身份證啦、回鄉證啦、我哋嘅收入證明啦、糧單啦，以及我哋嘅整購買項目嘅時候嘅一個收據咧，就即可辦理到我哋國內的依個大陸的按揭貸款啦。咁好多觀眾朋友啦，話會唔會唔通過啊？咁其實通唔通過依個問題咧，大家只需要去確認翻一個情況，就係大家究竟喺大陸依邊咧有冇做過貸款嘅依個動作，甚至做完貸款咧係有黑名單，即係有不良嘅記錄啦，就係唔還錢嘅記錄。咁如果冇咧，其實觀眾朋友都唔使太過擔心。如果我哋係揀73平方嘅單位咧，咁佢月供8000左右，大家只需要匹配到有整個家庭，由主貸人同擔保人啦，咁每個月嘅收入咧係覆蓋到2倍，16000人仔嘅收入咧，咁就可以做貸款啦，一啲壓力都冇啊。咁如果考慮80几平方嘅單位咧，係23万左右嘅首期啦，咁每個月月供咧就10000蚊啦。咁對比之下咧，首期款咧係高咗大概係60000蚊左右啦，月供高2000。咁如果考慮大隻嗰只，哇，嗰只超級靚，嗰只超級大陽台嗰只109方嘅單位啦，咁都係28万左右嘅首期啦，即刻上車全貸款。每個月供12000，咁其實大家聽完咧，喺一個咁靚仔嘅地段，這個入手嚇，這個上車價係咪好吸引咧？即刻聯繫我哋加油喜事啦！咁如果中意呢條影片嘅觀眾朋友，記得咯嚇，即刻聯繫我哋加油喜事，記得再按翻下方嘅關注啦，點埋隔離個鐘仔咧，咁就唔會錯過我哋任何一條影片啦嚇。咁當然啦，而家買樓嚇感興趣，甚至開咗關想出嚟睇咧，完全冇問題啊！關口等你，拜拜！歡迎各位觀眾收睇我哋加油喜事頻道啦！咁如果未订阅我哋频道嘅朋友仔，可以依家订阅埋，按埋隔篱个钟仔咧，咁就唔会错过影片啦。